除咗呢個飯好食之外，啲排骨仲有放陳皮入去醃嘅，呢個好正。今日嚟食個粵菜煲煲好，睇下佢有啲咩好食。出發！嗱，呢個餐廳咧就係嗰啲經典嘅粵菜同埋燒臘、煲仔飯、湯水同埋炒菜。係啲菜上齊啦，廣東人飲啖湯潤下個喉嚨先食飯。試下佢嘅勝瓜魚滑點湯，拿把新嘅湯睇下。個湯底又放咗薑絲，都幾甜下嘅。試下勝瓜，勝瓜好甜，好食。魚滑夠爽嘅湯。我呢個湯我推薦點㗎？嗱，飯已經撈完啦，我哋試下嚿排骨先。哇！啲排骨好嫩，好入味，同埋老細揀佢啲有軟骨喺入邊嘅，好正。食下啲飯。哇！好正啲飯，啲飯嘅水放得啱啱好，有嗰啲焦頭，好香，好食㗎呢個。得，依家嚟個燒豬先。嗱，呢個皮，呢個面，哇！呢個燒豬肉應該係半肥瘦先啱得，太過瘦啦。同埋個皮已經唔脆啦。嗱，期待嘅啱嚟啦，一煲好嘅煲仔飯，佢哋有飯焦嘅，我哋睇下佢有冇。有飯焦喎 ，OK。好脆啲飯焦，同埋老細係用花生油去整個飯焦嘅，好香，又脆又香。總嘅嚟講，煲煲好5分滿分嘅話呢，我會俾4分嘅。點解？第一個價錢平咯，2個人3個餸，37蚊5毫晚餐，算係平噶啦。第二個就係佢啲味道可以好食，所以未試過煲煲好嘅朋友，但係又想試下啲粵菜嘅話呢，呢間係可以推薦嘅。咁呢一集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